大家好，我哋今日好開心啦！可以同我嘅兩位網絡創業嘅兩位伙伴一齊做呢個訪問啦。咁我先自我介紹，我係英，我來自馬來西亞，而家係住喺美國，我係一名註冊物理治療師。咁今日我好開心可以同我呢兩位伙伴一齊啦。咁佢哋就係 Ryan 同埋 Monica。咁首先我先請Monica 同我哋做個自我介紹啊。係，大家好，我係 Monica，我嚟自中國廣州，嗯。我嚟美國18年啦，一直喺日本餐廳做壽司師傅。好，咁Ryan 咧。係大家好好開心啊！今日可以同阿英導師同埋阿 Monica 導師喺度做呢個訪談。係嘅，我係 Ryan，我係中國福建人，喺香港長大，嗯。喺美國都有37年啦，而家係哦。經營緊一間餐館啦。嗯。係啊，我其實好開心認識到 Monica 同 Ryan 啦。其實佢哋都係特別勤力同埋非常之有遠見嘅人，因為佢哋睇到呢份事業，當佢哋一睇到嗰陣時，佢哋就哇即刻採取行動。我覺得佢哋好有獨特嘅見解啦，所以我覺得就想同大家今日邀請佢哋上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首先我就想知道一下兩位你哋嘅當初點解會選擇網絡創業嘅咧？咁 Monica，不如你同我哋分享先啦。係，因為我嚟美國即係喺疫情之後吓，我嗯。係認為講啲經濟咩各方面，單單靠一份收入咧係好艱難維持啲咁嘅生活嘅係嘛？因為我嗯。係單親媽媽啊嘛，係咪？嗯。我有個仔，咁咧我認為我一定要揾一份啲備份嘅收入。嗯。我一直揾下其他平台我做過2個啲直銷啲營銷啲保健品啲平台嗯。係因為佢需要揾人又需要賣產品又要嗯。需要每個月銷售量我見對於嗯。我係好艱難所以我一直都冇成功到，所以咧我就嗯。一直揾，想揾一隻係即係唔使賣，即係唔使賣產品嗰種咁嘅生意咁咧嗯。有一日偶然情況，我揮直播我睇到 Nita 隻廣告，嗯。呢個網絡生意又唔使賣產品，又唔使拉朋友拉人入嚟我話咁我試下咯，我話咁啊嗯。棘落去咯。我認為我嗯。我想試下呢個網絡寫個係咩情況，因為我中意創新我係嗯。中意即係不停咁嘗試新鮮嘅嘢。嗯。我呢啲係我性格咯我係咁嗯。想改變自己咁試下咯。嗯。係，我超級同意啊！其實而家呢個時代，如果我哋唔學新嘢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候就會俾呢個時代淘汰噶啦。無論喺工作或者喺生活上都係一樣嘅，我覺得非常之好。咁我哋而家請 Ryan 分享下。係係啊，我好同意阿 Monica。啊，係啊，我都係一個好中意即係我係一個如果睇到一個目標嘅，我係想做呢一樣嘢，我就會堅持去做嘅，嗯。會不斷去揾去點樣去進步咁樣樣。嗯。嗯。第兩話我喺美國係而家係做餐館，即係做餐館係工作量係好大咯，時間好長。所以我係做咗好多年，我就覺得有啲，即係我而家係50幾歲，嗯。係誒做咗咁多年，覺得係即係想去換下新嘅嘗試咁樣樣咯。嗯。嗯。嗯。係嗯。我嘅2個仔，佢哋已經係大學畢業，佢哋而家嗯。即係可以獨立啦。我就諗嗯。緊，我以後即係可唔可以換另外一個方式去生活？所以嗯。嗯。喺呢度借住呢個機會係即係多謝阿 Monica 因為睇到 Monica 廣告，所以嗯。有機會接觸到呢個事業，嗯。就好開心咯。係。同埋好特別好感謝阿英這一路以嚟咁教我大力嘅。咁多嘢解決我咁多嘅難題。係，我覺得係咯，
我都好感恩啦。其實大家喺呢個事業入邊，其實都學到好多嘢。我喺你哋身上其實都學到好多嘢嘅，因為其實每一個人嘅身上都有自己嘅獨特嘅一種特質啦。我覺得，所以好多時候，喺呢份事業好享受嘅，除咗係我哋可以建立我哋自己嘅增加我哋嘅收入啊，同埋多啲另外一條收入來源之外咧，我覺同埋仲係我哋大家都識到好多來自世界唔同國家嘅人，同埋其實平時我哋如果唔做呢份事業係冇可能會有交集噶嘛，但係就因為呢份事業我哋認識到大家，我覺得哇係一個好大嘅收穫啦，同埋喺大家身上彼此都學到好多唔同嘅嘢，所以唔使多謝我，其實我哋都係一齊喺度進步緊，一齊學習緊啦。咁頭先我聽咗你兩位嘅分享，我都特別嘅認同一樣嘢，就係我哋想有啲改變，同埋唔想再用我哋嘅時間去換金錢啦。呢個就係我當初點解創業嘅原因啦。我創業就係因為Covid 嗰陣時候啦，我有因為工作做同病人做嗰個治療，我感染咗病毒，所以就有6個星期，我同我先生都嗰段時候係完全唔可以翻工㗎，所以我哋嘅收入其實就即係完全變零啊！即係冇做就冇錢啦。嗰時其實我就開始諗啦，究竟有冇一種方法係就算我喺屋企啊，攤喺度病到喐唔到，但係我都仍然有收入入嚟嘅咧。咁嗰個就係我忽然間俾嗰個警鐘敲醒咗，我覺得一定要揾一個地方一個事業去做啦。同埋嗰陣時候咧，已經係網絡事業。即係網絡世界開始嘅時候啦，已經開始轉變啦。我睇到好多人其實唔需要翻工喺網上，其實都可以賺好多錢。所以我覺得，誒，點解其他人做到，我唔可以嘗試去做下咧？所以嗰陣時我就開始啦。呢個就係我開始創業嘅原因啦。所以我相信大家聽緊嘅人，朋友亦都有一啲人係對自己嘅生活上有啲改變，或者係想有一啲轉變，或者為屋企人帶嚟多一啲安全感咁樣嘅，所以係啦，呢份事業真係好值得我哋去嘗試去了解啦。咁誒，接落嚟咧，我就想問下兩位，如果let's say 而家你哋已經創咗業，開始咗啦，咁你覺得你最中意呢份事業嘅一個地方係乜嘢咧？Monica，不如你講先啦。我最中意係嗯講實話啦，係唔受地點和時間嘅限制，呢嗯啲係我最中意嘅，因為我就比較中意自由，嗯我唔想俾人家 control 我嘅時間，你知唔知？嗯呢啲係我最吸引我嘅，嗯，OK，即係時間自由啦，唔使俾時間自老由係細講，你一定要時間地返工。點自由，誒係，啊我電話又嚟，你快啲嚟喎，我 busy 喎咁啊嚇，係啊我係唔係啊，想係咁俾人家控制我時間，我踎住嗯，廁所啊，佢都要叫我翻工，你話？係啊，打工你？仔就係咁樣嘅你問題啦。你你知唔知疫情嘅時候餐館啊嗯幾慘啊？即係嗯疫情之前疫情嘅時候哦，因為佢要閂門啊嘛嚇。嗯Monica，你依家好忙喎，你要嚟啊喎，你嗯come back working couple hour，OK，I come back。嗯你唔忙啦，唔支持啦，佢又叫你翻屋企啦。嗯哇！呢個咁嘅情況俾我係咩啲感受啊？哇！我認為好難受啊，而家又揾唔到錢喎。佢個 嗯，hour 揾咩錢啊？係咪先？係哦，我認為啊，呢個感受係好唔，真係好唔舒服嘅，好難接嗯受啊，係，知唔知啊？哦係啊，係啊。咁啊，其實呢個就係好多，唔係好多，我覺得就係每一個打工傳統嘅打工族，即係打工仔嘅一啲生活嘅寫照啊。其實我哋係真係冇我哋自己嘅時間自由，我自己都係啦，因為我都係其實基本上我都係有打工仔啦，所以好多時候當你一定要去翻工嘅時間，你就一定要出現啦。就算你唔做嘅話，佢要你，你都要翻去，同埋係完全冇自己嘅自由。好似一時屋企有事，你想早啲翻屋企，你都要問準你嘅老細得唔得，你先可以走，係係係，係咪？所嗯以呢係個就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呢份事俾到我嘅就係時間自由。最終其實每一個人想要嘅就係自由嘅選擇，呢個就係一嗯。個係好重要嘅一點啊。係咁嗯。，Ryan 咧，Ryan 你覺得咧？你自己係老細喎。
係，頭先我好同意啊，因為我都係做餐館，我好同意啊 Monica 佢哋嗰啲經歷啊，即係好嗯非常之即係有同感。嗯，即係我你本身我個人性格其實係好想去嘗試做新嗯嘅人。嗯啊，開始嗰陣時，我做呢個因為開餐館嘅投資喺我廿幾年之前，即係個嗯投資係都唔係一個算細嘅投資，即係呢個餐館其實係生意係好麻麻嘅，但嗯係因為我係一家人，唔好意思，因為係一家人一齊所以我嗯就想維持呢一個家庭咁樣樣嘅形式啦，即係咁樣，我嗯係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我可以做呢一個啊堅持做廿幾年做呢個餐館，到而家即係餐館慢慢咁樣好啦，但嗯係其實我係即係而家我接觸到呢個事業之後。我先至發覺，其實我個人係好對呢份事係好有興趣嘅，或者嗯係即係我遇到呢個啱嘅一個事業，可以咁樣講啦。對於我嚟講，所以我嗯覺得我係好開心啦。好開心嘅同時，我係好開心嘅一點係可以學到新嘅嘢。即係唔知你嗯做餐館做咁多年，其實已經做好熟噶啦，嗰啲嘢根本就係即係每日好似機械人咁樣樣。嗯呢樣嘢對於我嚟講，好多新嘅嘢過嚟，即係我接收到好多新嘅嘢。呢一嗯方面我係好，即係對我嘅生活係有一種新嘅睇法。嗯嗯嗯我係一種我變咗好，我個人好似變得積極咗好多。嗯雖然而家係分少咗，但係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可以學到好多新嘅嘢，識到好似阿英同埋阿 Monica 識到好多人。我哋嗯呢個團隊就喺呢一方面，我係覺得係好值得咯，好有價值嘅。嗯，同埋我知道係我個人係會好堅持，即係嗯呢度呢樣嘢，我如果係有興趣嘅話，我係會你即係如果係做嘅話，我就一定會將佢做得好呢嗯個係我嘅性格，係。要做係，我覺得其實Ryan，我特別欣賞你嘅呢一種性格啦，因為照我所識到你，我覺得哇，你一開始你已經係好有衝力、好有動力嗰種啊。你唔係話好似頭先你自己講你嘅仔已經大學畢業啊嗰啲，你嗰啲思想其實唔係停留喺嗰個年代，你係一個好有新穎嘅思想，同埋你嘅行動力好強。我覺得呢個就係你成為一個成功嘅創業家要有嘅精神同埋態度，因為呢一個就係將你驅使你向前行嘅一個動力啊！所以話我真係特別佩服你嘅就係你一開始就話即刻睇跟住平台嘅訓練啊，一個一個咁樣去做，真係非常之好。所以呢樣嘢其實我都喺度成日同大家講啦，即係我哋自己每一個人都要學習嘅嘢，就係要 keep 住嗰個動力，同埋真係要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同埋做啲乜嘢嚇。咁我自己其實最中意呢份事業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唔綁死我嘅時間。即係因為我哋大家都知啦，大家都有一份正職，咁好多時候唔係話我可以一日4、5個鐘坐喺電腦，或者係每一日定時定候定喺一個地方。但係呢份事業咧，其實我喺邊度都可以做。好似我翻工嘅時候，比如我8點翻工之前，我可以回覆一啲嚟問我呢份事業嘅嗰啲朋友啊，嗰啲資訊啊，我可以 email 翻佢哋啊，或者放工之後可以同佢哋上線解釋一下、講解一下，或者做一啲填一啲嗰啲 purchase order 即係嗰啲訂單嗰啲嘢。其實好多好多嘢我哋可以碎片化嘅。咁其實基本上我自己啦，一日就係用2至3個鐘嘅時間嚟做呢份事業，咁就可以慢慢咁樣建立我自己正職以外嘅一份事業。所以呢一樣嘢係我非常之中意嘅，同埋可以好 perfect 咁樣融入去我嘅生活啊。所以就係呢份事業嘅彈性啦，彈性係好重要啦。同埋我去旅行嗰陣時候，其實我都可以經營我嘅自己嘅事業，只要我有一部電腦或者係我一部手機，其實就已經得啦。所以呢一個就係非常之
令我好享受呢份事業嘅一個方面啦，嚇。咁接落嚟我就想問兩位啦，你哋開始咗呢份事業之後，你認為你自己最大嘅改變係乜嘢咧？同埋未做之前，同埋而家你嘅生活啊，或者你嘅諗法啊，你嘅思維啊，有啲咩改變咁咧？咁 Monica，不如你分享先啦。我做咗呢個事業之後咧，我啊心態第一時間係心態改變咗。嗯我改變我思維，我心態學思維，嗯因為我一直以嚟我係想改變我嘅生活。嗯因為我改變第一係我嘅思維同埋我心態第一改變啦。第二改變咧係我即係我性格改變咗咯。我想嗯跟有嗰啲正能量人一齊學嗯嘢啊，做嘢啊。我唔想俾啲餐館啲是是非非啊，啲一啲亂七亂糟嗰啲人即係影響我。嗯我改變咗咁咧，都係我改變第一點啦。第二點咧係我我即係每日多咗啲嘢做，即係 push 我去做呢啲嘢。我心裏每日都係諗住，我話我有呢個事業去做，我一定要去嗯做呢個嘢。咁咧打餐館啊之前咧已經係即係放喺第二位啦。雖然講佢係嗯主業依家，但係我淨係放喺第二位嘅。我嗯心目淨係諗住呢番事業係我主業，嗯我心態係咁啦。我改變我嘅心態同埋思維。嗯，非常好，非常好。即係你嘅生命當中嘅嗰啲生活次序係係係有改係。變啦。係啊，我係而家多咗一份我啊，等於依家婚姻事業係我生命一部分，依家係啊，係所以係我係改變咗嘅。但係咧，嗯嗯我心情咧係好喜悅啊，種感覺嘅。嗯我有一份備份啊，好好啊，一份網絡生意。我以後我唔會再為呢個餐館啊打拼啊，嗬。我認為嗯我有隻準備轉變心態。即係嗯即係我有備胎咁，係咪？嗯嗯我備胎啦，咁我心我啊唔會驚啦，係嗯咪？哪怕個抽風仔，我俾人家睇魷魚啊，或者石平景好啊，咁我都有一份備份啊。我有嘢做，意思話即係唔會令自己失望啊，又好咁嗯哇！我一定要輸咗呢份工啊，每分鐘就唔得噶，咁啊點啊？咁我每日嗯，都心，我好係啊，我好輕易講，點啊？今日你唔高興，我可以唔做，隨時可以唔做都唔得，我話。我即係嗯，我改變咁大改變，係係。對於我係好大改變嘅。即係好似你而家嘅心態就係我已經有自己一條路啦，即係有另外一隻我腳有路啦，行緊嘅。係，係啊係啊我唔擔心你啲餐館呢份工作啦，有就得，嗯我冇有我都 OK。如果係冇呢份工咧，我可以完全打精力時間放我有事業嘅我都得。嗯嗯。我係咁嘅心態，咁嘅改變。非常好，係啊係啊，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噶，因為係你係覺得你嘅生命、你嘅生活唔係淨係係交喺人哋係嘅手上，係咪？你有自係己嘅一個話事權喺度，哇，好正好正。好，咁係啊。Ryan 咧，Ryan 你覺得你有啲咩改變啊？我係同阿 Monica 嘅諗法都差唔多，我係覺得係將來我有一個另外一個事業我可以嗯即係因為而家我係做餐館，大部分時間係即係要花好多時間喺餐館嗰方面。嗯即係將來如果係我諗住呢個事業即係餐館嗰度或者會慢慢減少呢個時間或者係唔做嗯個事業，仲有一個事業我係可以隨時可以去投入，去再嗯去進步咁樣樣嗯啊，嗯有個未來一嗯條出路喺呢度咁樣樣咯。嗯嗯，嗯，頭先個問題係乜嘢？哦，即係有啲咩改變啊？即係你創業改變前同而家，係改變，我係覺得我學到好多 AI 技術嗰啲嘢呢嗯方面我係好開心下嘅，因為我好中意學嗯嘢，嗯，係，同埋改變同埋心情嗰度、心態嗰度都好開心，因為做餐館係好單調，嗯呢一日嘅程序大概一擘開隻眼就知道佢今日要做啲乜嘢，其實都定咗啦，差唔多。但係呢嗯樣嘢因為好多新嘅知識落嚟，個人就變得好似有
期待都係頭先好積極做咯，積極即係有啲嘢係係學到啊，係同埋即係好似係咯，好似頭先咁樣講，有啲安全感嗯喺度咯。嗯哼嗯哼同埋同埋另外一點係有一個做餐館一個缺點就係時間係被綁住㗎。好似頭嗯先你哋提到個時間自由，呢個係我一個好大嘅一個即係一個即係我唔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咯。有陣時我想我嗯因為我父母係聽你試嚟呢度13、14個鐘頭，如果嗯要去探佢哋嘅話，肯定要將呢個餐館閂門暫停。但係餐嗯館嗰度嘅開支就一定係冇得停嘅。嗯所以如果有呢個份事嗰陣時，我會帶住呢個事去另外一個是但一個地方，即係地點自由咁樣樣，可以隨時經營或者係創造呢個收入。呢個嗯係一種都係一種心態好安心嘅一種狀態咯。嗯嗯嗯呢個係所以呢一點，同埋另外一點，我做餐館其實12個鐘。嗯做呢個事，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好似用碎片嘅時間就可以不斷咁樣學習跟住去嗯經營有創造收入。呢點嗯係即係我覺得係太好啦。對我做餐館嚟講因為做餐係係館真係阿 Monica 肯定明白呢個嗯係一個好係所以我對我何大人嚟講係同頻啊。嚇嚇所以我係啊就睇到你個廣告係啊。其實聽係咯，到兩位嘅分享，我覺得係咯，我哋想要嘅其實就係時間自由同埋選擇權啦。嗯呢一份事業真係可以俾到我哋想要嘅嘢，所以我哋就開始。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點解咁珍貴啦。除咗我哋可以學到新嘅嘢，仲係識到好多頭先你提到來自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啦。同埋我覺得我好中意呢份事業嘅其中一樣原因咧，就係有人帶住你做，即係一開始嗰陣時候，係咪你有個導師，就好似我哋入嚟乜嘢都唔識噶嘛，即係一開始好多創業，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創業好多人係自己盲中中去做啊，乜都要自己開始去摸去學去呢啲嗰啲。咁但係呢一份事業咧，點解我睇中嘅原因就係佢有一個導師一對一咁樣帶住你行，同埋佢有一個好完善嘅一個訓練嘅課程。俾我跟住去做，我自己係一個要有人帶住，即係我係習慣上課識嗰種嘢，我一定要知道我自己要做啲乜嘢，下一步要做啲乜嘢，同埋我遇到問題應該點樣解決，即係有一個人喺度 guide 住我咁樣，我覺得成功率會高好多嘅。咁我自己開始咗呢份事業之後咧，我都有去做一啲 research 即係睇，其實網絡創業即係自己創業，同埋有導師或者有訓練平台，有人帶住嗰個創業嘅成功率有幾多？咁其實好多咧，自己去盲中中去摸乜都自己做嘅，佢嘅佢嘅失敗率係好高噶。因為第一你冇咁多時間，第二就係你唔知由邊度開始，係咪？你唔知係呢度做網頁先，做網頁點樣做咧？點樣做自己嘅網頁咧？我哋又唔識寫 coding又唔識寫嗰啲網上嘅嘢，其實好多系統嘅嘢我哋都係唔識嘅。但係喺呢份事業入邊咧，所有嘅嘢都已經幫我哋建立好晒，即係有導師啦，你有問題有人可以幫你解決啦，即係有人教你點樣做啦。第二就係有一個好完善嘅嗰個訓練平台啦，有乜嘢最新嘅消息技能所有嘅嘢我哋都可以喺入邊學得到，係咪？咁第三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嗰個自動化系統即係我哋唔使24小時喺度睇住，我哋有所有嘅我哋嘅網站有人幫我哋做啦，有人喺後邊幫我哋去 manage，即係去maintain我哋嗰啲自動化系統嗰啲操作啦，所有嘢其實已經全部一站式，好似一個 box 咁樣俾你有晒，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網絡創業呢份事業嘅成功嘅好主要嘅一個因素啦。所以點解當初我揀呢個事就係覺得我要嘅嘢其實基本上已經有晒，幫我做好晒，所以呢個係好正嘅，我覺得。我之前去第二啲去睇第二啲網絡創業嘅機會，其實好多咧，佢唔係缺少就冇人帶啦，一係就你要自己去諗辦法啦，即係做網頁一係就嗰個系統你要自己去諗去搵人做啦。所以其實呢啲
我哋喺呢份事業都唔使嘅，全部都喺晒入邊。所以我覺得哦，真係我一睇到嗰陣時，我覺得正啊！呢個就係我想要嘅嘢。所以當初我就係咁樣開始噶啦。咁係啦，今日好多謝兩位啦，同我哋分享你哋嘅創業嘅經驗啊，同埋你哋嘅感受啊嗰啲。我相信喺我哋呢個訪談嘅朋友啦，大家都會好有興趣想知道我哋做啲乜嘢嘅。咁喺呢度其實我哋可以，當你睇到我哋呢個訪談嘅時候，你可以有興趣嘅話，你可以聯絡 Monica 或者聯絡 Ryan 都得嘅，或者我都得。即係你淨係同我哋講啊，我有興趣想知道，或者你喺留言區嗰度留低你嘅 email，咁我哋就可以將嗰啲免費嘅資料分享俾你哋啦。同埋我哋都會一步一步咁樣好清晰咁樣帶你，即係協助你點樣去了解呢份事業究竟係咪你想要噶啦吓。所以係啦，好多謝兩位。咁今日我哋嘅訪談就暫時到呢度啦。咁兩位有啲咩要同觀眾講，定係有啲咩要補充冇？係，我淨係想補充一樣嘢，嗯係我記得第一個禮拜我上到嗰個嗱，我哋嘅呢個團體嘅 Zoom 會議，我嗯係第一次上去我就感受到一種正能量，嗯即係感受到嗰種新人嘅提問，跟住有啲資深嘅導師同埋教練，佢哋即係嗰種係冇私心嗰種嘅分享啊，同埋。嗯所以我係覺得好幸運啊！即係入咗嚟嗯呢個行業，同埋當然係同事喺提問同埋或者解答，大家係互相分享，又互相嗯，的咯。就好似係我而家識到咁好嘅阿英同埋阿 Monica 即係兩個朋友，係覺得嗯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咯。係呢個係我係係係。想補充嘅。係啊，真係充滿正能量嘅，呢個係好難得噶。因為其實嗯我哋喺呢個community 入邊啦，我哋呢個社群入邊，其實我哋相信咧，其實可以一個人行可以行得好快，但係咧，當全部人一齊行，一班人一齊行嘅時候咧，我哋嘅會行得更加嘅遠，因為嗯，每一個人識嘅嘢唔一樣，同埋大家互相幫助、互相造互相造就扶持。嗰陣時候咧，扶持嗰陣時候咧，其實真係唔一樣嘅吓。係啊。好。好，咁多謝 Ryan 啦。咁我覺得 Ryan Monica 你 OK 嗬？即係你仲有冇啲嘢要想講？係啊，我認為呢份事業真係令我真係心情愉悅好多，放心嗯好多。因為畢竟我認為對我係一份好大改變，我好希望即嗯係大家都能夠加入嚟，分享一齊分享我哋嗰份事業嘅成功嘅路。係啊係啊，好開心呢啊件事。係啊啱啊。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喺外面睇咧係睇唔到嘅，你一定要打開道門入去，你先睇到究竟入邊嘅世界係點樣。好多時候我哋喺呢度分享我哋嘅睇到嘅嘢，同埋我哋所經歷嘅嘢咧，係好難將我哋心入邊嗰種喜悅同埋嗰種改變啊，係分享出嚟，即係完全令你感受到。所以我俾觀眾大家嘅一個建議咧，就係入嚟啦，入嚟睇下，即係同我哋 connect，同我哋聯絡，跟住我哋可以分享更加多嘅資訊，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獨立嘅見解同埋決定啊嘛，係咪？所以當你入到嚟，你可以用你自己嘅判斷力去睇下，究竟適唔適合你而家嘅生活啊，同埋適唔適合你嘅人，你係咪你想要嘅嘢？所以呢樣嘢一定係要自己去睇咗先啦。咁喺呢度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聲，就係其實創業最好嘅時候咧，就係而家，因為唔係前日或者係當然啦。如果你提早創業係最好嘅，但係咧時間已經過咗啦嘛，所以第二個最好嘅時候就係而家啦。當你一開始願意採取一步嗰陣時候咧，你嘅生活、你嘅生命可能就完全唔一樣嘅。所以係嗯。啦，喺呢度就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美好嘅一日啦，同埋有啲乜嘢我哋都歡迎你聯絡我哋嘅，我哋好樂意去同你分享，同埋同你一步一步咁樣解釋啦。咁我哋今日嘅呢個訪談就到呢度，咁下次我哋有機會再上線同大家分享啦。好，咁下次下次見，下次見。再見，拜拜。OK。